家就玩個拎咗個蛋自動化啦，好睇之後拎。你而家每日咧最叻就行落街就行開就買杯雪糕食下係咪啊？你都幾識享受喎！雪糕食下幾多隻？你都唔使你之前。咩話？你都唔使我咪幫人洗咯。又嚟呢個又嚟。咁你真係唔使啊嘛？多謝你啊！但係我冇錢喎，你知唔知啊？其他佢哋識嘅。我冇錢啊！好似嗰個滑沙咁啊！咩話？好似有個咧，我唔滑沙咁啊！話齋咩話？你之前咧就做咁樣新嘅。哦，得。係咪多謝你？好啊！如果有邊個人咧，跟住已死咗仲有錢俾人偷晒嘅話，就揾我嚟㗎。係咯，送晒你啲錢啦！我都冇錢啫。你有？你冇儲蓄嘅咩？有。有得嗰啲咁多。啲咁多都係錢嚟嘅，知唔知啊？你知唔知咩叫儲蓄啊？反正我哋全部瞓覺啊！你差唔多未啊？你差唔多去咩？你差唔多夠嗰個標準未啊？個分數未啊？中和。Make sure you're never 有一部頭，慢慢啦，唔急性。係啊，咁你可能唔使交租去慳翻咁樣，你搞嘅好遠啊嘛！你揾個佢成日咁又得，差唔多啦，已經夠啦，嗰個已經用到。夠啦，夠。咩心情啦？我問如果嗱講真，有啲人唔係病嘅，如果唔係病，我都而家有啲咩廣東計劃翻大陸仲見使知唔知？翻去下地方攞住個月，我問佢答我唔到，不過俾個電話我。我得閒去做經過嗰度，我走去問下佢啦，答唔答我唔到。有啲人又揾嗰個咩叫新家園協會喎。嗰個協會啊，政府委託機構嚟，咁複雜嘅，即係廣東計劃、福建計劃，我唔知真定假，佢而家可以唔使翻嚟香港得㗎，過日轉嗰啲。因為多少都要翻嚟，啲人要睇醫生。唔係我問佢就係意思，唔使翻得㗎。佢話你最好問嗰個協會嗰個清楚，我先清楚啲情況。係睇醫生咯，幾難。Oh, what a pleasant day it is! 話就上海市真係舉步維艱，老咗感覺唔係真係話啫。每個人你都話係呢度睇生意。我辛苦啊，即係啲感覺嘅嘢老咗同唔同啊真係。You rubbish prankster! 後生嘅平平白白，老咗啲方向感啊，我都話我問我自己好叻嘅，我都蠢嘅而家，我都傻下咁我。I look fabulous today! Oh, you are back again? 我啲感覺係同以前唔同嘅，已經覺得係同以前唔同嘅。所以話死人尋舊路，即係去過自己熟悉嘅地方就好啲，去慣嗰啲人，你新嘅地方都好難揾嘅。今日唔會再掂㗎咯。好耐喎。I'm looking forward to having my favorite breakfast. 個頭位係咪食緊㗎？融化未啊？融啦。嗱，你所以大陸好慘喎，大陸人深圳咁樣計，嗰個白石洲嗰啲場都係人死嘅，人冇人去嘅，而家後生嗰啲唔會去嘅。佢原來沿線又開緊啲新場啦。嗱，你嗰啲場咁就慘㗎。快食啦！你食完係啦，一陣抌咗垃圾唔使炒自己，知唔知？而家睇嗰部機啊，原來係嗱。佢洗過啦，佢用過啦，用過啦，上次用過啦，記唔記得？I will make sure you never bother me again. 一定係。
美國係真係特朗普話唔怪得，咁多要搞，真係要搞原來啲軍隊、啲軍人、啲警律啊、啲頭髮型啊，特朗普話齋急過晒佢，真係原來以前係啲領導人真係可以咁樣嘅樣當咗兵嘅。下個禮拜考試啊？7月啊10月尾咯。我見個槍就搶晒，下個禮拜好似攞假咁。會咁啱。而家啲車有時間真係幾啱嘅，而家啲車起價咧，即係講笑咁講係吹到咁大咧，有冇可能就係嗰啲先講嘅啫？到時一爆咗之後，認哦一齊就話吹到咁樣，2000可以吹啲1000，吹到幾咁。哦。不過應該有啲分別，因為好多嘢真係滲透咗入個生活係好方便，冇用開啫，真係好多嘢都好方便。即係你以前冇諗